佢呢度係千燈湖板塊，小區細得嚟，但有好閪多人買嘅項目——南海萬科廣場。生喺商場上面嘅住宅項目，佢嘅噪音同埋食物嘅氣味，就好似鼻哥窿擔遮咁，避無可避。3期嘅樓下就係一個好閪大嘅農貿市場，聽講連千燈湖同南海大道都好多靚姐過嚟買餸。2期嘅樓下就係好閪得人鍾意嘅南海萬科廣場。呢啲咁嘅老少咸宜嘅板塊，就好似太監騎駱駝咁，冇撚得頂。佢嘅綜合性真係好閪強。喺千燈湖呢幾個站嘅地鐵盤裏邊嚟講，佢嘅價格係最容易令人接受嘅。樓下就係好撚高級嘅燈湖六小，咁嘅返學距離，你兩公婆就唔使朝朝猜情尋邊個送仔返學。就連最資本嘅保利天悅，佢都係讀緊呢一隻書包。不過可惜嘅係，佢嘅初衷唔係燈湖系列。個個一聽到呢度有4期，都以為係國際化大小區，點知最多嗰一期都係得4棟樓，又係單眼佬睇老婆，一眼睇晒。呢度係佢嘅大堂、電梯、門口，86方嘅入靜面積廳就可以做到26個方，兼且仲要係南北對流添。千祈唔好聽網上嗰啲嬸仔講，唔可以買橫廳。呢個咁剛需嘅戶型，屎坑竟然有咁大嘅面積，兼且仲要有2個窗，再加埋南北對流，我真係好鬼興奮，搞到想即刻屙返篤屎。咁閪細個廚房，佢反而配咗個雙門冰箱，唔知係咪因為佢知道我會賺呢樣嘢？不過佢頂閪住咗個消毒咁貴。橫廳好多人唔中意嘅就係陽台會擋一半視線。但係佢嘅南北對流，前邊嗰排又做唔到嘅啫。呢間房同隔籬嘅屎坑一樣大，5.3個方，不過都可以做成一間兒童房。不過最令人驚喜嘅係，啱先嗰間兒童房同埋呢間客房，竟然可以望晒大半個千燈湖公園。萬科嘅舊湖園永遠都係咁閪黃炸，86方嘅入靜面積，做晒衣櫃位，仲要有咁閪大嘅屎坑。兼且屎坑呢個窗望出去都係千燈湖公園。總結一句，呢度又係一個國際機場男廁，真係乜柒都有。不過你要包容佢小區細嘅呢個問題。但係呢度公園、商場周邊乜閪都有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啦，又係激情嘅一日。